啦，咁佢係個良字轉出嚟嘅。點解佢會係個良字轉出嚟呢？のら就係流浪嘅意思啊。のら猫流浪貓，咁個良字就係啦咁樣啦。啦代表嘅嘢食會有拉麵、拉麵。咁你見到佢又有個長音嘅，所以個拉字會拉長嚟讀拉麵、拉麵、拉麵啦。唔知大家會唔會到呢？冇錯，就係呢度啦。拉麵、拉麵、拉麵。下一個字就會係ほ、ほ，佢係由呢一個寶字轉出嚟嘅。ホットケーキ、ホットケーキ就係 pancake 嘅意思啦。唔知大家會唔會到呢？冇錯，就喺呢度啦。喺日本嘅 hot cake 係好好食嘅，其實即係 pancake 嘅意思。hot cake、hot cake。跟住下一個字就係咩咩，佢係由呢一個女字轉出嚟嘅。娘就係個女，咁你可以咁樣記咧。咩咩就係個女字咁樣啦。代表嘅嘢食會有メロンパン。